呢樣嘢佢默認你掛機咯。我頭都唔上嘅，根本打唔到。真係我睇下黃明宇點操作嘅。哎查，唔玩啦，玩第二個。一玩都唔識玩啊！屌我真係。幽默啦，咩事啊？少少，温到。佢走咗啦，已經，好似狗咁樣咯。乜狗？咩料啊？ OK。喂，行啦，余少晴你行啦，做乜嘢啊？你而家吊啊黃明宇過去啊！喂，唔係你要兩條友先夠長，掉咗，你唔好行住先。執嘢。余少晴你喺上面，余少晴你喺上面。唔行。你俾我喺落邊啦，余少晴你喺上面啊！啊，咁人點啊？點丟翻嚟啦，余少晴你翻嚟啦！執到啦，行。啊唔行啊！行。各位信啊！行啊！妖你真係咩？我又第一關重好卡，玩好卡，我唔知點解玩咗咁。點解嗰隻要嚟啊？點解你可以接過嚟嘅？問好，你哋因為你賽狗。哦。屌！嗰次期係咪入嚟啫？你媽啦真係啊！講多次。屌！我哋過關啊，唔計我哋嘅又。OK 啊。屌！威脅我而家。我錯啦，我就威脅你，你吹啊！你佢做咩冇得笪地嘅？黃明宇走，黃明宇走。佢可以直行過去喎，我想講。黃明宇走啊！我想交俾我。哦，佢直行過去都得噶喎，佢唔驚。佢唔使跳噶，你可以直行過去噶，我冇跳過啊嘛。你睇余少晴幾聰明。係咯，黃明宇你咁蠢噶你，你咁蠢嘅黃明宇。蠢開啊！黃明宇死咗一次喎。得啦，黃明宇。邊個嚟？黃明宇啊！我困啊！我唔知，我落唔到去啊！太肥咯！哇操！黃明宇你俾啲力得唔得啊？哎，黃明宇我屌！黃明宇頂我做乜柒？我行先，我行入去。哇！黃明宇少，哇真係坑到咧，唔好跳住啊！鬼事，自己喺度做人陣上人啊！係余少晴應該係。係郭偉新咯，我想講。我頂係余少晴啊！嗱呢個黃明宇，啱啱嗰個余少晴咯。我係講打真，我冇死過。你唔好逼我啦！頂，我入到去黃明宇我都入去啦，你唔好行，你貪心你真係唔好行啊！死佢啦！唉，唔好玩啦！妖。喂，黃明宇，超紅郭偉新啊！入唔到去啊嘛！超紅郭，肥啊！超紅郭。唉，每個人都係咁嘅。我落唔到去啊！你識唔識玩啊？唉，停啊！一揾到空定字入去算啦，唔好理啊！每個窿大細唔一樣喎，我佢要嚟啊！喂，哥。OK。拱入去啊！我冇死過你，挑戰一鋪唔死，而家開始。嗱，等下我跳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分3隻啦，我跳先，然之後余少晴再跳，我跳，一齊跳，跳，跳，哇靠，哇，點死啊？嗱，我哋3、2、1同步一齊向前跳一下，3、2、1跳，一齊跳，3、2、1，要同步跳啊！要同步跳，你就算喺同一塊板塊你度跳啊！3、2、1跳，3、2、1跳，3、2、1跳，3、2、1跳。屌黃明宇你真係，嚟，喂得有罪，3、2、1跳，有人跳，我知，嗱，等冇喐，翻嚟，唔係黃明宇你係最大，黃明宇你係最大，余少晴上去，我再上去 ，OK， 開始。跳唔喐咩？跳唔喐啊！你哋要跳得嘅，你哋要跳先得㗎。係咁空白鍵就得啦。我知啦，我哋係咁空白鍵，我哋都可以左腳踩右腳起飛。完美，快掉我走。我知係2條應該係簡單啲嘅，其實。
左腳踩腳，左腳踩，哇！好嘅，唔理你啊，唔理你哋啊。救命啊！喂，黃明宇，哇！又俾黃明宇累死啦咁啊！我踩到。葉先你踩上面嗰個，先我踩嗰個近。喂，我幫唔幫你踩好咧？叫爸爸，黃明宇，叫爸爸。喂，佢有哇冇踩㗎？操！唔得，直行唔得。哎呀！唔係呢個要跳，呢個要跳，呢個就要跳。瞓低，我個想瞓低嘅。我都見到啦。我接佢，我又玩。佢唔好行一下咧，卡翻佢一下，跌落去。屌咁，喂，咁叫大個窿，我都正落去，而家咁鬼細個窿，我係跌落去嘅，我真係呢個 game 咩料啊！哎呀！哇，黃明宇啊！黃明宇啊！你可唔可以冇變啊？咁變態掂人哋啊你周街掂人哋做乜嘢啊？我逼你跌，我死 N 次啊！哇頂！你叫佢跳咗個 level 黐線噶啦！你係咁失敗啊！你唔好再整啦！我驚我冇死啊！我到咗，佢自己死咗，唉，各位信唉，唉，黐線㗎！做咩佢？哇，黃明宇，唉，你冇。我先。哦，你先，哦，踩住葉少晴上去，妖食屎！佢為咗唔俾我先，佢接跳樓，我都跳樓。喂，咩聲喂？哇！你唔識飛啊，郭偉信？你唔好踩上去啊！我踩呢度咪永遠都死唔到。我操！喂，關你咩事？點解佢跳咁多下嘅？等，咪呢個你我跳你上去。仆街！佢死我姨媽，你真係救命啊！有病啊！要醫科贏唔到，同你講。喂，佢咪有病啊！你幫我打！點幫你打？黐線噶嘛！兩個都係平民。你同佢講，你同佢唔係我啊！你幫我打字啊！喂，郭偉信仲喺度，原來郭偉信未死。妖食屎啊你！哇，陰道！喂！哇塞！哇塞！我哋太勁啦！我哋太勁啦！太衰啦！我哋太勁啦！喂，點？佢金幣冇得換，佢嗰啲金幣冇得換槍噶。都話抽獎咯。喂，嗰個人點解跟住我？好驚啊！喂，郭偉信啊！喂，郭偉信，你嗰個言辭咧有啲。我都覺得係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咯。哇！揸刀啦，自己揸刀，演都唔演啦，郭偉信，演都唔演啦。唔係啊，我言辭啊，我好高言辭啊，好高言辭啊。咁點言辭？我同埋我呢個咁鬼好型嘅，我呢個 skin。哇操！我面飛走咗。好神到我啊！後尾呢個位置錯，有睇下呢個位置幾唔錯，我覺得。睇你邊先。
哇喂，係咯，幾唔錯咯，幾唔錯。唔係啊，其實咧，我仲有殺手咧，可以見到腳印嘅。咩啊？喂喂喂喂喂喂好高延遲啊！我好高延遲啊！唉，各位新，廚房。係腳印嚟㗎。哇，好鬼高延遲啊！成太陽殺人啦！廚房。我覺得車庫有人嘅。廚房OK。睇下有冇人過嚟攞槍。我雪櫃入邊兩個。哇！哎呀，好勁啊！哇塞！哇塞！哎呦，好晒嘅，咩事啊？哇！咁我想講，你見唔到我路喺出邊嗰隻嘢啊？而家見到，妖！哎妖！嗰條友冇跟住我啦。哇！唉屌！就係嗰條友，嗰條女。就係嗰條友啊！我已經想走嚟走去啊！妖！佢好似好高延遲。喂，黃明宇啊！太型啦，黃明宇，愛你。唔係，我覺得咧，如果我做槍手，應該會撲街咯。你啲細都發現唔到喎。唔做一次殺手啊！我話殺手，要殺多啲人先。殺咯，黃明宇你咪殺咯。屌，黃明宇！哎呀，嚟唔切啦！哎呀，激死我啦！我都話余少晴你做乜嘢揾我？已經見到佢個人嘅，點飛多啊余少晴？哎呀，嚟唔切啦，切唔切得啊？切唔切槍啊？真係服咗。你走啊！余少晴追殺 Toby 啊！我操！服咗啊！切唔切槍啊？入去殺佢啊！余少晴，入去殺佢啦！啱啱入邊嗰個人，已經俾人刀啦，差啲。邊入邊嗰人啊？喂，槍擊余少晴，槍擊余少晴。啲人冇槍㗎，咁廢。哎死啦！佢仆街啦！識唔識玩？喂，咁少人嘅啫咩？唔係有個人叫你。哎呦！走！我望唔到人，但係走我望到後面。好似郭偉信嗰邊咯，想講就係郭偉信嗰邊出嚟嘅。冇啊！喂，黃明宇，咁啊！哎，郭偉信，你又做乜嘢？唔係啊，真係冇事啊，真係冇事啊！收皮啊你！喂，郭偉信啊！郭偉信！就知道。你死咗黃明宇，死咗未啊？未死。哪吒，單殺哪吒，我操！哇！哇塞！余少晴仲未死嘅。哇！我咪同你擦肩橋而嗰條，哎嚟啦，翻嚟啦！呢條啊，真噶？好。哇！哎我操！吓！你話係咯？啊？你諗住啲咩啊？喂，死咗啦黃明宇！咩啊？跟住我殺手，我已經提前知道我今次係殺手。哇！殺手！哇！殺手！哇！殺手啊！哇 OK， 哇！殺手，我先係殺手。我先係殺手啊！我先係殺手啊！我係殺手咯！我係殺手咯！嗱，抱團喺邊度？你一個你都冇走。喂，余少晴講得呢個唔，我覺得佢有啲危險咯。喂，喺邊啊？黃明宇。係咁話，哇！我覺得佢余少，喂唔係啊，正常，黃明宇，哎呀！完咯！黃明宇啊！完啦！去邊啊？哎呀，爭啲啊！哎呀，走乜嘢啫？唔好驚啦，黐線！喂，黃明宇，走去邊啊？你唔好喐，你走開！哎，走開啊！黃明宇，我過身啊！你見到哪吒揸把藍色刀嘅咩？問號？哪吒，攞把刀做咩？哪吒冇攞刀啊！我點解刀咗咁多下都冇事啊佢？佢矮啊！你太高啦，郭偉信。我唯一諗到嘅就係要打死佢。鬥 S 嘛，小狗快啲過嚟，小狗。我係殺手。黃明宇向上睇。嗯？邊啊？我操！keep 到！哎，有 keep 到！哎，中意做殺手啊！我你講，
一個你都冇諗住走，一個你都冇諗住走。好變哎呀，阿妹，哎呀，阿妹，哎呀，不要走，不要走，阿妹，不要走。唔係黃明宇，我觀緊佢戰啊！我知邊個殺手，哪吒攞槍咯，又係拿手攞然槍。之後打個槍。啊！哎，我操！佢唔係哪吒嗰把唔係槍嚟嘅，喂，你做乜佢唔攞？好似攞住把槍，你做乜唔攞？好似攞住把槍。因為我殺手咯。真嘅。哦，呢個嘅哪吒，我驚我哪吒肥死我。我而家係殺手。你殺人啊嘛，明宇。嗯？你快啲殺咗啦！個門口嗰兩個我殺嘅。你冇鳩噏啦。係啊係，真係佢殺嘅，真係佢殺。係啊。啊係，你做乜嘢我親眼見到係佢殺噶嘛，我見到黃明宇殺。係嘅係。信嘅根本冇殺手，我真係殺手，但我俾人仔咗出去啊！我真係黃明宇啊！屌你哋，真係黃明宇啊！我真係黃明宇啊！哇！哪吒俾機會咯我靠！哎死啦哪吒！死唔走！頂我喂！呢個仆街放咪！喎！你唔好破防啊！黃明宇，喂，走啊殺唔到佢，好似過起身咁殺唔到佢咯。唔係啊，佢好矮啊！哎，死人死人！你我一頭 fuck！快啲走啊！而家你仲有幾多秒啊？黃明宇，喂，你仲有幾多秒啊？完咗啊！妖黃明宇廢物！嚇死個黑人行過嚟啊！哇！個黑人偵探亂開槍做乜嘢啊？有病啊！邊個啊？個黑人？哎做咩？哇！即係點啊？即係我要瞓低咗，我要瞓低咗。有病啊！偵探亂開槍啊！真係。以前我喺左邊間房嗰度啊。你要做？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